好搞大件事。今次個戲嘅角色係阿蘭啦，係一個泰國華僑。佢有一啲事係放唔低，但係我同佢嘅選擇就好唔相似，都係一個幾浪漫嘅愛情故事。其實因為我聽咗個故仔之後，我覺得幾想去做呢個角色。一嚟導演嘅演繹又好精彩啦，即係好似阿媽所講，大家有同一個問題，但係如果你有唔同嘅選擇嘅時候，其實人生都會好唔同。謝小姐。二嚟就係因為我之前同 Wano 一路都係有合作過。佢兩個老婆喺度擔住遮俾佢哋食，仲喺度羨慕人哋，唔使羨慕人哋，我搭咗個棚俾你。最過癮嘅就係我真係第一次拍戲嘅時候有鋪飛食咁樣，太死了。同埋要講泰文啦。呢壓拉即係做咩啊嘛？殘病一抗掉狂球，殘隻咪天空地卡。30秒。夫仔個病年。第一次見面相遇嗰一場戲，成場戲嘅感覺我自己都好中意啦。另外一場戲咧，我都好難忘嘅。但係就冇諗過我自己會，其實係自己整到自己嘅。你痛你講啊嘛，冇可能唔痛㗎。一收到佢揾我做呢一個劇本嘅時候，係比較 serious 啲嘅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角色嘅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角色，同埋中意呢一個故仔。